Factor Investment Club 係一個投資教學頻道，我哋希望透過分享16年以嚟嘅資產管理同基金操盤經驗，幫助投資者少行冤枉路，喺致富嘅路上行得更輕鬆。我哋會定期喺 Patreon 發布機構資金流、港股、美股分析，亦會有唔同資產類別嘅配置教學。另外，每週 Factor 入門教學名單會清晰羅列每隻股票嘅 Factor 評分、支持阻力、形態畫圖同埋計算量度位置嘅教學。喺今年8月開始，我哋都開設咗 Discord 頻道，俾會員喺頻道入邊交流發問。想增進投資知識嘅朋友，立即追蹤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啦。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環球多元資產分享啊！過去呢一個禮拜裏面，市場啦個氣氛仍然仲係比較偏淡㗎。縱使 Nvidia 出現業績，諗住喘一口氣，但係個市場個反應咧都係麻麻地喎。今日我哋會同大家跟進一下最新嘅啲睇法㗎。咁今日嘅教學分享同過往一樣，係冇任何嘅投資建議㗎，但係建議就有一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like 我哋條片同埋介紹俾朋友仔啦。咁首先睇美股嗰邊啦，標普500指數啦，仍然仲係喺我哋之前講個頂背馳出現咗之後咧，繼續調整嘅格局當中㗎。嗱，首先啦，我都要俾大家去睇一睇翻之前咧，我曾經咪畫過一個上升通道嘅。咁真係之前跌破咗之後啦，咁去到呢個禮拜四，咁即係 Nvidia 出現業績之後咧，咁就成個氣氛一下就有個急升啦。咁反彈完咧，點知當晚就好似做個即市嘅做完一個反彈後抽之後咧，就一個回落啦。暫時仲係喺我哋最近畫俾大家睇嘅橫行嘅區間裏面啦，亦即係話離開嗰個最近期嘅頂部大概5點幾個 percent， 亦係一個標普500指數常見嘅一個小調整嘅。咁通常啦，我畫啲圖，咁當然我自己係諗咗幾個唔同嘅 scenario， 即係我都會有一個可能會跌嘅一個畫法。咁但係啦，即係我會去將可能呢一刻暫時覺得比較大概率可能會出現嘅一個畫法咧，咁就畫俾大家睇，做一個分享參考嚟嘅啫。無論如何啦，即係暫時我哋會見到美股個業績交完晒出嚟，都真係叫做 OK 嘅。咁就 Factor 嘅量化評分係11分，係啦。咁我 recap 少少啦 ，just in case 可能之前大家唔係好記得點解我會開始畫咗一個橫行嘅個原因咧，其實就係因為嗰個業績咧嚟緊，而家市場睇緊可能未來2季，當然。個增長係喺度嘅，但係按季嘅增長咧就持平，咁所以我就會諗緊究竟指數會唔會借住呢個時候啦，就做個估值嘅回調喺度啦。咁所以 that's why 點解我會喺呢一刻而家係當緊一個橫行嘅角度去睇個市啦。咁既然如果睇緊個市係可能橫行啊，甚至可能一啲慢慢開始市場要去吸納嘅一啲資產嘅時候咧，我相信今年即係過去幾個月，大家拎住好多 high growth stock 或者叫做 low quality 嘅 growth stock 咧，咁就炒得興合合嘅。但係正如早1-2集已經同大家講緊，我覺得市場係會慢慢回歸理性啦。咁所以咧，我相信 growth stock 仍然仲係重點，但係未必係叫high growth stock 即係 low quality 啦 ，instead of 應該係 high quality 嘅 growth stock 啦。咁例如可能業績出完嚟嘅 Nvidia 可能都係其中一個我自己覺得嘅首選之一啦，係啦。咁業績喺度唔多講啦，因為其實咁我之前就錄咗音俾我哋嘅會員去聽㗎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啦，我覺得Nvidia 仍然仲係有俾到市場一個信心㗎。咁當然啦，而家呢段時間其實消除咗一啲 AI bubble 嘅一個即係概論啦。咁但係 AI bubble 正如我之前都有同大家講過，我係以一個真係交緊數嘅公司，即係交到數賺緊錢嘅公司去視為一個唔係 AI bubble。但係如果對於啲頭先提到嘅 low quality 即係冇乜盈利實力嘅公司咧，嗰啲其實應該係 AI bubble 緊嘅。咁所以啦，即係就我會覺得而家係開始去分翻類邊一啲係值得中線嘅首選嘅一啲股份咯。就正如上次都有同大家提到，氣氛係開始走弱，去個 extreme fear 㗎。咁我哋睇住 CNN 而家都係一個去到11呢個 level，即係都係極端悲觀啦。嗱，咁其實我哋可以睇一點啊，即係
我上個禮拜同大家提到，我覺得而家應該係一個 Black Friday 嘅特價時段啦，係啦，即係咁啱就係感恩節 Black Friday 嚟緊啦嚇。其實如果我哋睇翻 Fear and Greed Index 啦，咁呢一個係一個即係叫反向嘅指標嚟㗎嘛。咁而家係啊，大家都知道係驚啊。咁其實呢一個我話呢個指標唔係一個 leading 嘅作用咯，即係唔係一個領先作用，而係反映翻而家做緊咩事。咁如果我哋參考翻好多時啦，咁其實通常一低過25，即係一踏入去一個 extreme fear 嘅階段嘅時候咧，好多時候都係一個見底嘅情況嚟嘅。咁我哋就算拎最近嗰次啊，即係講緊April 嗰下，即係4月份嘅時候，都係有個咁樣嘅情景。嗱，當然可以去拗，會唔會好似係3、4月啊，即係反覆住喺 extreme fear 呢段時間，都接近成個月，跟住個市場先至見咧。嗱，有可能嘅，但係唔知啦，但係最少我哋參考翻咁多年嘅 Fear and Greed Index，去到 Extreme Fear 咧，就反而係應該去諗下究竟係咪有啲嘢去吸納，就算唔好話要即刻去諗破頂啊，就算去諗反彈啊，係啦，或者有啲人會覺得起碼呢段時間唔應該特別去做淡或者追淡嘅一個情景咯。咁當然，如果睇住 VIX 指數，亦可以話而家通常即係我哋見到啦嚇，去到幾次都係去到25至30呢啲水平咧，其實個市就開始會轉穩啦。咁當然大家可能好期待就係會唔會有4月呢啲咁大幅波動，即係個市再插落去，咁跟住就可以一路追沽，咁之後又可以買翻貨。咁嗱，如果真係會咁樣嘅，可能都會係好快。咁但係咪一定要做淡美股，又係另一個角度咯？因為我會諗嘅就係，首先我哋要去睇緊而家市場用緊乜嘢嘅角度去睇淡緊個氣氛咧？係啦，咁同埋如果真係要做淡，係咪應該揾一個可能估值唔吸引嘅市場，一個弱勢嘅市場嚟攞嚟做沽，去對沖，可能會吸引過直接以美股嚟做對沖嘅，係啦，咁呢個自己去衡量啦。例如我自己呢段時間，我會見到一個 indicator，即係或者叫市場嘅重點，一定係睇住日本嘅資產嘅。咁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大家都會成日都諗，如果日本加息，咁就會 carry trade，就會要拆倉啦。咁或者其實而家呢段時間市場仲有另外一啲原因嘅，陣間會繼續講。咁嗱，先講即係 BOJ，即係日本央行係咪會有加息呢個可能啦？嗱，咁其實睇到嗰邊嘅核心通脹啊，通脹嘅情景其實都係好有呢個壓力㗎。咁其實 BOJ 理論上係應該要加息嘅。咁但係正如啦，即係我都係拎咗 Bloomberg 嘅 title 嚟做個 reference 啦，就係如果冇政治阻力嘅話咧，BOJ 係應該加息。咁但係而家可能係有少少嗰邊係有啲政治阻力啦。咁但係好定唔係好咧？即係究竟BOJ 如果真係唔加息，咁係咪代表市場一定完全就咁我哋就收貨咧？睇落去又未必係嘅，因為咧，如果我哋睇到而家呢段時間yen 啦，即係白色條線向上就一直走弱啦嚇，咁大家又可能覺得而家除咗平 yen 之外，就因為有好多trip 即係突然間被 cancel，咁就可能可以執個平嘅旅行嘅機會啦。咁但係呢個因人而異啦。咁但係最少睇翻日本嘅資產就係 yen 就向緊弱方走啦，但係而同時咧，其實日本嘅債息咧又係向上走緊嘅，咁即係呢度表現緊咩咧？就係市場其實有擔心就係見到 pricing 緊日本嘅通脹㗎啦，咁但係如果日央行又真係唔去做一啲動作，大家就會開始諗究竟日本央行有冇個取態嘅獨立性咧？係啦，係咪真係個政治嗰個壓力好大？咁呢個就係個擔心啦。咁第三啦就係除咗頭先講嘅信心嘅問題，就係如果日本嘅資產突然間咁大嘅震盪，仲要可能有唔同嘅政策出台，會唔會令到個債務又再累升咧？咁呢一啲就係令到最近啦，日本資產嘅突然間好大嘅反應喺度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角度啦，會係其中一個我會睇住市場嘅投資氣氛嘅風向儀咯。
正因為咁啦，咁當然其實要睇實際一啲唔同嘅經濟數據啦。嗱，美國嗰邊嘅經濟數據，我覺得啱啱呢一個禮拜咧未令到市場好擔心嘅，即係啱啱出咗啲勞動市場嘅數據啊，即係就業市場同埋嗰個失業率都唔算太令人意外嘅，係啦。咁但係咧，即係隨住大家都要開始緊張少少，就係美國嘅勞動市場啦、消費力啦，呢一樣嘢係我覺得會係重點，尤其是出咗幾間業績咧，即係美股嘅業績咧，都見到美國嗰個即係啲企業啦，對於個零售市場嗰個信心咧，唔係咁高㗎。咁去到禮拜尾嘅時候都要睇一睇，即係可能澳洲同美國嗰啲變啊，甚至日本嘅 CPI 嗰啲情況啦，係啦，或者一個即係啲物價嘅關係啦。咁日本嗰度我唔需要多講啦，頭先解釋咗啦。咁但係因為澳洲同美國嘅即係兩邊嘅儲備銀行同或者央行，咁其實都係屬於叫做比較遲嘅減息嘅成熟國家。咁但係最近大家都有見到嗰個兩邊都係嗰個啲通脹啦，係有翻啲韌力喺度。咁某程度上可以借鑑啦，即係互相去對比一下，究竟市場而家係咪對於減息嗰個預期又要再作一啲轉變咧？嗱，我喺度淨係補充一句啦。咁其實關於即係大家睇緊聯儲局減唔減息咧，我覺得呢個係如果以幾個季度嚟講係一個減息嘅尾聲㗎啦。咁但係咧，其實如果係呢個就算可能12月唔減啦，咁其實可能 Q1 都要去減㗎啦。咁所以呢個我又覺得唔係太過緊張嘅時間住咯。但係如果去到下年可能去到第二季啦，咁可能我就會開始著緊啲，究竟對於息率上面嗰個有機會個變化啦。咁另一個指標就係 Oracle 啦。咁大家如果記得啦，業績出咗嚟之後啦，咁其實市場當時係非常之樂觀。但係其實市場當時就算我哋都有提到，就係其實佢可能喺個 cash flow 上面會有壓力㗎。咁隔咗大概2個月之後啦，咁而家你見到市場就真係不斷發酵呢個消息，令到Oracle 嘅 CDS 即係黃色條線都係急升緊㗎。嗱，咁究竟佢可唔可以話即係好似當時出現業績，啲市場喺度諗緊咧？如果即係好似Nvidia 咁靜咗半年之後，即係如果靜到半年，捱過半年之後，會唔會就係另一番風景咧？嗱，有可能係另一個景象出嚟㗎。咁但係呢一刻最少啦，我會拎住 Oracle 嚟作為一個即係一啲 high growth stock 嘅一個風險指標啦，或者氣氛指標啦。因為始終佢跌得比較多嘅時候啦，咁亦係反映緊市場嘅信心其實係低嘅。咁所以我覺得短線我自己會睇一來條黃色線會唔會回落啦，或者大家我就會拎住個股價紅色呢個阻力線嘅，佢有冇機會上得翻去，先至可能屬於叫做解除咗呢個氣氛嘅危機嘅。咁淨係喺度補充一點啦，亦唔方便講太多。咁總言之Oracle 如果佢唔可以快啲彈翻上嚟啊，或者如果佢要再壓低多幾 percent 開始咧，咁如果大家之前有做一啲結構性產品嘅朋友咧，就知道係有啲 alert 會出嚟嘅，係啦。咁總言之就自己留意下啦，係啦，留意下 Oracle 嘅呢個風險指標啦。喺最近咁多鬼股嘅時候咧，都好難得突然間有啲公司係可以有啲好亮麗嘅故事帶到出嚟嘅。其中一個就係、當然我哋個持倉裡面有嘅 Alphabet 啦，係啦。咁利申下頭，總之每次我哋嘅分享裡面有啲可能係我哋持倉裡面有嘅公司嚟嘅，係啦。咁 Alphabet 咁呢一個禮拜出咗一個好亮麗嘅消息，就係Gemini 3啦。即係如果大家可以見到佢發布咗之後，好多人嘅應用嘅一啲例子啦，就會見到佢非常之強啊！呢個 AI 係啦，咁同埋最重要，其實我覺得成件事係令到投資者對 Alphabet 嘅中線嘅信心係增加咗唔少啊！即係正如之前我哋即係100幾蚊嗰下，即係除咗
話個估值覺得吸引，另外係睇緊佢個 business model，佢點樣可以應用到佢可能將來嘅生態圈啦，即係用透過 AI 應用佢嘅好多 Google related 嘅一個業務上面嘅嘢，甚至點佢同埋應該比較容易 monetize 出嚟嘅。係啦，再者啦，咁大家記得我哋之前都有同大家睇過佢個 TPU 嗰個發展嘅情況，咁理論上啦，對於佢嗰個無論財務上面啦，同埋喺一個業務上面咧，咁其實今次最近呢啲咁嘅發佈咧，應該係為大家帶嚟一個中線嘅一個信心㗎。好啦，咁既然而家都係大家去 review 緊，有啲乜嘢係要可能換碼，有啲咩可能要去可以去諗再吸納嘅，咁我就喺度跟進一個最近一條問題啦，就係關於一啲金礦股嘅一個情況嘅。嗱，其實如果大家記得即係過去嗰年幾啦，即係年幾兩年啦，咁當然我哋一直係比較睇好金價啦，咁但係過去呢年幾我哋都一直有講過金礦股係吸引嘅，係好大機會追落後，但係個故事其實某程度上以追落後嚟講咧就完成咗㗎啦，因為追翻5年個金價嘅升幅㗎啦。咁但係最重要，我哋當時去追唔係淨係話金礦股因為落後於金價綠色線所以有得追落後，而係當時我哋有睇埋究竟例如佢個估值吸唔吸引。咁大家見到黃色呢條線啦，簡要而言啦，一定係冇之前咁吸引㗎啦。咁但係你話係咪好貴？我又覺得唔係。咁尤其是如果以金礦股指數裡面幾隻大型嘅即係環球啲金礦股出現業績咧，我會覺得只要金價如果唔係散落嚟，即係如果唔會突然間散落去啦，即係好似之前咁提到可能係一個整固嘅情況咧，咁其實就應該有一啲有實力嘅呢啲環球金礦股，佢哋可以透過自己嘅 execution 令到佢哋個營運上面可以帶到一啲價值出嚟俾間公司嘅，係啦，咁所以隨住佢個預測市盈率都係去翻近年啲平均數啫，咁所以我覺得就開始大家會 picky 地去睇邊一啲公司係營運上面有能力即係俾可以睇高一線啦，就唔係淨係再靠後邊啲資源價格上升而帶出嚟嘅一啲增長啦。咁另外一個 Q&A 嘅一個問題就係關於比特幣嘅價格啦。嗱，咁我都係以圖論圖啦，係啦，喺呢度就唔講太多幣圈嘅嘢啦。咁但係簡要而言啦，咁其實如果我哋純粹先用技術分析去睇，咁以成個浪嘅，咁其實就而家去到0.382啦，係啦，咁都其實如果佢繼續 keep 到個強勢都差不多都符合㗎啦。咁但係點解市場會有啲人會講話要去試翻7萬？一來就係之前啲頂位或者曾經嘅整固嘅區間嘅頂部啦，另外就係因為黃金比率回調一半嘅情況嚟嘅，係啦，咁而另外一啲關於幣圈上面嘅消息嗰啲咁，其實簡要而言咧，都係一啲 liquidity 即係聽幣圈嘅朋友去講嘅時候，都係以 liquidity 為主，係啦，咁呢個就將來啦，有機會先至再慢慢跟進住啦。好啦，咁業績就去到尾聲啦。咁其實無論港股定美股，咁大家都即係開始可能睇，即係美股就可能睇 Dell 啊。咁港股就大家可能會着重阿里巴巴啊、理想啊呢啲嘅情況啦。咁港股上面咧，大家記得我哋之前個標題就係話意想不到啦，咁曾經飆咗上去，咁啊令到佢嘅一個即係指數個價格咧，就曾經好似令到會唔會原來個後抽已經即係叫失敗咗啦，即係已經係叫重新行翻上嚟嗰個上升軌，即係橙色呢條線。好可惜地咧，原來嗰次係2日嘅假突破，然之後就而家回落翻啦。咁但係啦，大家會見到其實佢個 factor 量化平均一向都唔係太高，即係話嗰個基本面啊，即係最近出緊嘅業績真係唔強啊。咁所以其實調翻轉咁講，指數要再上其實都難嘅。調翻轉而家指數反而佢要咁樣去做翻個調整，去就翻個基本面去做個合理少少啦個即係估值個反應啊，或者調整係會，我覺得合理啲咯，係啦，咁所以暫時咧都係拎住港股都係當住橫行啦，但係相對其實嗰個
上升動力啊，始終個基本面啊就冇美股嗰邊咁強嘅，係啦，咁所以要留意住，即使港股其實呢個橫行嗰個信心啊，相對冇美股個橫行嗰個信心咁大嘅，係啦，其中一個好直接嘅參考就係大家會見到美股個 factor 量化評分係11分，而港股係7分㗎。咁嗱，我呢一度就比較多一啲叫做宏觀少少嘅一啲畫法、一啲睇法啦。咁但係其實呢段時間啦，即係如果大家平時啲會員有聽到 Henry 比較短線啲嘅分析咧，都會見到好多短線重要嘅水平或者一啲股份啦，一啲重要嘅參考線啦，係啦，咁其實喺呢嗰啲技術教學都話到俾大家聽，其實短線上面嘅一啲睇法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即係大家要再去仔細啲去睇咧，咁不妨都可以問下 Henry 問多啲問題啦。好啦，咁頭先提到港股嘅業績有啲唔係咁強勁啦，即係交出嚟嘅情況，尤其是一啲即係叫做中資科技股啦。咁你可以話小米、小鵬呢啲都係屬於科指裡面嘅。咁所以科指最近呢段時間其實出嗰個啲業績其實都拖低緊佢哋啲量化評分嗰個情況。咁舉個例啊，例如小米同小鵬，雖然大家業務上面係有啲分野，但係俾人捉緊最重要嘅一個位置都係講緊嚟緊呢一年，究竟中國內地嘅電動車嗰個行業好似又係好難達，除咗仍然仲係內卷嗰個問題喺度處理緊，另外就係講緊每一架車賣嘅價可能嚟緊嗰個價格會再低啲，咁仲要加埋嗰個補貼又會少啲，個稅務個情況。咁所以幾樣嘢夾埋，逢係有同中國嘅電動車相關嘅企業咧，呢排咧嗰個股價都真係唔係咁理想啦，係啦，咁下個禮拜有理想嘅業績啦嚇。咁但係仍然咧，我都係覺得維持翻過去幾年都講25、26年係電動車應該會係大家最難打嘅時間嚟嘅，係啦，咁啊睇下係咪啦，係啦，仲有年零就可以睇下究竟幾年前嘅一個諗法啱唔啱啦。好啦，咁補充埋啦，即係大家記得咧，小鵬我哋曾經都講過，佢發布咗個機械人嗰個情況，咁佢曾經夾過上去噶嘛，黃色呢條線就係小鵬，咁我會嗰下覺得好得意咯，即係好得意嘅意思係點解小鵬突然間講人形機械人，咁點解個股價可以夾到上去？但係調翻轉啦，Elon Musk 嗰邊嗰隻又完全唔喐㗎喎，咁即係當時我會有一個反思，就係究竟係小鵬炒錯咗啊，定係Elon Musk 嗰隻原來係未炒咧？係啦，咁而家就睇到啦，原來係應該小鵬嗰下個股價咧係一個假突破嚟嘅。好啦，咁再有另一個業績嘅檢視就係領展啦。嗱，其實我哋呢段時間當然有提到嗰個房地產嗰個板塊，因為隨住成個行業 bottom 緊，咁一個即係 financial 上面嘅一個個基數效應啦，都可以令到啲香港嘅房地產係有個跑翻出嚟嘅一個情景。但係我記得有一次喺 media 上面嗰陣時，領展未出業績嘅，咁都有人問領展點睇。咁但係我都有講到，其實而家細分得比較犀利嘅，即係領展始終係做一啲平民嘅租務啦。咁而租務市場，尤其是街鋪嗰啲係未咁 OK 嘅，我自己覺得。咁所以簡要而言啦，其實今次佢份業績交咗出嚟，符合我之前嘅諗法啦，就係佢哋為咗要 keep 住嗰個occupancy，即係個租賃嗰個百分比，咁唯有降價係啦，咁變咗啦，始終對佢嚟講，即係嗰個盈利嗰個增長係有壓力啦，咁甚至大家就會對你個派息嗰個 concern 啦，係啦，咁可唔可以維持到一個 OK 嘅水平咧？咁呢啲就係令到領展嗰個價格回落得比較多啦。咁究竟管理層嘅退休啊嗰啲關唔關事啊？會唔會有咁樣嘅即係一段時間嘅震盪？我又覺得未必
太有影響嘅，係啦，反而係一啲純粹係租務市場令到大家去諗領展嘅財務狀況啊、派息嘅情況啊，所以會有個咁大嘅股價波動咯。好啦，咁仲有一個業績就係美股嗰邊嘅 Walmart 啦。咁其實Walmart 啊、Target 啊、Home Depot 就呢啲都係啱啱呢個禮拜出咗嘅業績嚟嘅。咁三隻其實最主要嘅一個特點都係俾大家見到講緊美國嗰個consumer spending 嗰個 sentiment 個前景啦，即係講緊個消費信心嘅前景咧。三間都唔係太有信心，係啦，兼且大家都有提到成本係會上升，即係嗰個通脹嘅問題，係啦。咁所以嗱，我覺得 Home Depot 就有少少基數效應啦。咁就係因為嗰個上年因為房地產曾經加州有大火啊，係啦。咁跟住呢一個嗰個仲有例如講緊 Home Depot 嘅，咁就係講緊話而家美國嗰個房地產市場係咪冷卻緊呢？係啦，咁呢個我覺得都幾好嘅反應嘅。簡單而言，我係想講話呢三間公司都話到俾我哋聽，美國嘅經濟係放緩嘅，係啦，尤其是喺個人層面，係啦，咁所以即係變咗揀板塊啊嗰啲要小心啲咯，係啦。咁而另外 Walmart 自己你會見到佢個股價明顯跑贏咗 Target， 仍然仲有一段路。咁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其實係個 business model 唔同咯。咁見到 Walmart 真係佢哋個轉型，透過佢哋個 members 啊，透過佢哋個 e-commerce，咁令到個廣告嗰啲都做得好。咁變咗啦，即係佢嘅執行能力係高啦。咁好似今日頭先早少少講嘅時候，就係提到我相信市場而家開始睇公司會 picky 啲，即係會嚴謹啲。咁對於每一個板塊，總之有增長概念嘅公司，其實都會要睇緊佢哋交唔交到一個優質嘅增長嘅能力咯，係啦。咁但係如果以一個板塊嚟講咧，咁當然零售呢個板塊我就覺得未必係咁理想住嘅喺呢段時間，係啦。咁但係如果喺行內仍然要去揀咧，咁我相信 Walmart 都係其中一間會係比較俾市場會比較睇好嘅公司咯。好啦，咁今日嘅教學分享到呢一度先，多謝晒大家。